歡迎光臨模型貨倉。今日嘅介紹就係私家車類型，呢個2盒係我琴日新買㗎，好尊貴㗎呢兩架。咁好啦，佢咧呢個2024年出㗎。咁好啦，呢個就係可以開門嘅依家，呢個我哋可以即刻開箱咯。呢拆咗依架先，就係咁噶啦。呢個就係我全市最中意嘅車嚟嘅。好啦，跟住就開埋依架，呢個超豪華嘅，我最中意嘅，我超級中意嘅車。喂，人哋已經反轉咗俾我㗎，佢反轉咗俾我㗎。呢個咧，嗱，睇下變魔術，睇下開咗門咯，好唔奇怪啊！你哋快啲嚟模型貨倉睇我哋嘅影片啦！仲有我拍咗 Roblox 影片喺我身上㗎，例如所有 Roblox 影片過身嘅世紀，打一步向前一步，耶！